製作環保擴音器嘅材料有一個唔要嘅廁紙筒、一張銀色嘅手工紙、一張唔要嘅廣告紙。工具有一把鉸剪、一支黑色嘅西拼筆同埋一卷膠紙。首先，我哋將一張銀色嘅手工紙沙搽佢。就好似咁樣，我哋將一張廣告紙對接，喺上面畫出一個圓形，同埋兩個半圓形。而之後再將佢哋剪出嚟。然之後再將兩個半圓形剪開一半，就好似咁樣。呢啲呢，就係老鼠嘅耳仔同埋手腳啦。而家我哋又將耳仔、手同埋腳黐喺擴音器上邊。最後，我哋再畫埋眼同鼻，一隻好可愛嘅老鼠仔擴音器就完成啦！我哋整沙錘需要嘅材料有一包米、一個吉嘅水樽，同埋一啲嘅顏色紙。而家我哋首先用啲雜誌紙嚟整一啲半圓形嘅魚鱗出嚟先。因為時間嘅關係，我哋已經預先剪咗一啲魚鱗出嚟。我哋就要攞一條長啲嘅膠紙出嚟，放喺台面之後，再攞啲魚鱗貼上去。我哋已經預先黐好咗啲魚眼、魚尾同埋魚鱗啦。而家只係需要倒埋啲米落去先，用張紙整個漏斗形狀出嚟。而家我哋就揾個樽蓋滗啲米出嚟，然後倒入個樽裡面。而家我哋就攞個樽蓋封實嗰個口裡面。大家聽下啲聲，幾清楚？而家由我哋動物樂團一齊嚟表演一下啦！有隻腳仔跌落水，跌落水，跌落水，有隻腳仔跌落水，被水沖去。多謝。